好，歡迎翻到嚟我哋5分鐘嘅 MC 實戰系列啦，我係 Kenneth Sir。咁今堂要講嘅呢，就會係我哋2014年 DSE Past Paper 嘅第42條。咁點解會特別攞呢一條 Equation of Circle 嘅題目出嚟講呢？個原因好簡單嘅啫，就係因為呢一條當年只有40%嘅人答啱啊，所以我哋一齊嚟睇下有啲乜嘢令到當年嘅考生會覺得咁難啊！嗱，首先啦，我哋望到啦，題目只係話俾你知有個 straight line pass through 個 circle，intersect 咗我哋嘅 A 同 B 啊，咁就叫我哋揾翻呢個 x coordinate of midpoint of AB 出嚟。咁所以好多同學已經第一時間知道啦，我哋要揾個 midpoint 出嚟，亦即係我哋揾 AB。點樣揾 AB 啊？就會係塞我哋嘅 straight line 入去我哋嘅 equation of circle 裡面。咁於是最後同學計算出嚟之後呢，會計得出我哋嘅2x 二次啦，減 2kx 啦，減 2x 加我哋嘅 k 二次加 4k 減1等於0嘅。咁但係好多同學呢，塞完落條 equation of circle 之後，就已經開始唔知點做啦，因為呢一條題目呢，相對上複雜啊，好多用開 program 撳開機嘅同學呢，都會覺得非常之唔 OK， 因為見到咁多 k 呢，完全塞唔到落部計數機。咁於是喺呢個時候，我哋應該要點做啊？完全唔使慌張嘅，因為實際上我哋呢一條唔需要知道 x coordinate of AB， 我哋都能夠計到個 x coordinate of midpoint 嘅。點解啊？因為其實個 x coordinate of midpoint 就係 x coordinate of A 加 x coordinate of B 就除2嘅。咁於是喺咁嘅情況下，我哋唔需要知道 x coordinate of A 同 x coordinate of B 嘅，我哋只需要知道佢哋相加啫。而佢哋個相加會係咩啊？就會係我哋上面呢條式嘅 sum of root 啊。咁於是啦，我哋就嚟睇下點樣揾到個 sum of root 啦。嗱，根據我哋以前學過嘅嘢 ，sum of root 就會係負 b over a， 咁所以依家個 b 就會係負 2k 減我哋嘅2除以我哋 a 就會係我哋嘅2啦。咁於是咧，我哋就會得出一個 k 加1嘅情況。咁於是我哋就會揾到呢個 x coordinate of a 加 x coordinate of b 啦。於是啦，我哋就會知道個 midpoint 就會係x 加 k over 2啦，所以答案就會係 C。